you <laughs>

億咁就唔算多啦，好在嚇、啊。今日個市跌咧，咁同咧啊地產股跌得比較多咧，有啲關係啦。見到咧啲新地啊一百蚊都冇埋啦，加埋咧啲重磅股又弱喎、啊。見到咧中移動咧。 就跌個幾兩個 percent 有多都係跑出大市啦，友邦都係啊，一點六個 percent 好少少。咁連騰訊咧呢排強勢咧，今日都要跌啊，都頂唔住啦嚇。就跌零點九個 percent，啊四百三十一蚊。咁另外市咧今日咧就跌咗咧就三百五十六點啦。好啦，琴日嘅市升三百幾點，今日跌翻三百五十六點，基本上咧就升嘅咧就基本上就冇晒咁滯噶啦。 得翻少少嘅啫嚇，咁、那個後市啊點睇咧？咁速，而家睇落去咧，咁其實無論係消息面意志咧，就唔同嘅成分股，特別重榜股嘅技術走勢嚟講咧，都係麻麻地嘅。咁關鍵咧就係點睇嘅意思啦。恆信頂得住問好啦。如果恆信頂得住咧，就叫做好啲；如果唔係咧，就比較頭痕啦。先講消息面啦，消息面咧近排咧市場關注緊兩樣嘢，兩樣都係麻麻地嘅。第一個咧。 就係當然疫情啦，講咗雖然好耐，但係仍然關注，因為咧歐美方面咧陸陸續續咧就叫重啟經濟啦。咁重啟經濟之前咧就憧憬重啟經濟好事啦，所以就炒上去。但係咧，但係近排咧就開始啦嚇，就慢慢擔心重啟經濟之後會點咧，會唔會有問題出咗嚟咧，會有狀況咧嚇、啊，就開始出現擔心啦。特別係咧就見到南韓嘅情況咧。 更加令呢憂慮咧就上升，因為南韓咧就開始咧慢慢放寬啲防疫措施之後咧，發覺咧哇，突然間咧一個離太原嘅夜店咧就爆發啦，再次啦、啊、嚇，咁而家咧就啱啱睇消息咧已經去到咧就超過一百人咧就喺離太原一間夜店裏邊咧。 就有關嘅咧就感染咗，咁再嚟喎好似啊，而且仲有話兩千人咧吓、啊，就兩千人都相信有關嘅吓，咁、啊、但係咧就已經失去聯絡咁話，咁言之咧。 呢家嚟太原咧，可能咧就成為咧就南韓之前本來都控制得好好噶啦嘅疫情啊，若果又嚟一次咁，咁就令市場咧憂慮，因為畢竟頭先提過南韓咧早前嘅嚇、啊、爆咗之後，啊文在寅咧就使行力咧就終於撳好快咧撳到成個疫情，成為咧就一個典範。但係而家咦哇，南韓咁勁，做得咁好咧，一放寬之後都會出現咁嘅狀況啦。咁而家到歐美都不嬲都做得麻麻地啦，一一放寬。 究竟會會點樣呢？咁即係令大家比較憂慮啦。呢個係第一個呢，就消息面方面呢，唔太有利。另一個呢，就係、是、關乎呢，就中美貿易戰嘅情況啦。嚇，中美貿易戰其實停咗一輪㗎啦，但係近排呢，就隨住前個禮拜開始啦，特朗普突然間話呢話可能呢，就要對咧中國呢開征關稅，因為呢要懲罰中國呢喺疫情方面嘅表現。咁話咁當然啦，就呢個懲罰係。 對佢我哋嚟講係完全冇道理啦嚇，但係無論如何咧，美國咧就有咁嘅威脅啦。特朗普首先威脅，但係咧就出咗之後咧，上個禮拜一咧已經講過為之急錯，但好在咧跟住咧就冇再講喎。到禮拜末段啦嚇，更加咧留學咧就同咧美國嘅外代表咧就傾個電話，咁好似咧成件事咧又平息咗，但係咧。 到琴日咧，就到哇！到中國方面有消息傳出嚟嘅喎，就係、是《環球時報呢》咧就引述啲中方人士話：中國咧而家咧就係想咧要求咧重新談判過咁話喎嚇。咁呢啲英派聲音一出，大家啊擔心啦，就話會唔會中美方面又有咁樣搞？會再喺貿易方面有再傾過咧？咁特別係咧首階段協議咧，而家睇嘅情況咧，中國好難咧。 即係完完全全咧就照單全收，因為經濟唔同咗嘛。咁經濟咁差，點賣咁多嘢咧吓，咁、啊、要重啓，咁而事實上咧又有報道就話中國某啲顧問咧，亦都係咧就敦促咧就學應該係咪再諗一諗啊，未傾啊咁。咁咧令到大家咧對中美貿易係咪再嚟嘈過咧？有啲有啲擔心啦。咁雖然咧，咁特朗普就話：誒、哎、我唔想傾啦。雖然之前咧就懶靚就話要對中國開徵懲罰性關税，而家就話 唔再傾啦，咪易協我哋唔傾咁樣，即係無論如何，呢個成個氣氛係弱嘅嚇，呢、這個對港股係當然不大有利。與此同時呢，就頭先提過啦，除咗消息面之外，技術面啦特別係啲重磅股呢，你發現都係普遍呢，都係弱弱地喎嚇，對個市呢，係構成呢利淡壓力嘅嚇。咁啊，先睇啊中移動啊，中移動呢，早前啊升勢比較快嘅嚇，雖然咧。 以往係不嬲叫做藍燈籠，但喺呢轉上升咧，佢比較早嘅嚇，升得比較勁。但係一見到個走勢咧，就明顯轉弱咗啦。見到咧，啲綠色箭嘴係雙頂啦，已經穿咗雙頂頸線嘅啦嚇。早、啊、幾日，而家咧今日進一步下跌咧，就跌兩個 percent 有多，跑輸大市之餘咧，五十天線咧就明顯失守咗啦。咁啊，收於旗下，弱勢喎、啊啊 與此同時，新鴻基地產咧，地產嘅代表，地產股、地產股普遍都弱噶啦吓，咁嚇唔知咪同社會運動啦，啲社會事件又再出嚟有關啦。總之咧，地產股咧就今日普遍跌幅係跑輸大市嘅。咁新地都唔例外，咁啊跌成兩點八 percent。而且咧技術上咧，既係之前咧就受制於五十天線啦，而且咧今日仲跌穿埋呢個平底三角形添。技術走勢弱嘅喎。另一隻友邦見到咧狀況都係啦嚇。啊 五十天線係受制嘅同時咧，就呢個啦綠色呢、這個咧就係一個叫下降通道啦。自從咧高建咗你高位之後啦，一路咧就反覆向下，形成下降通道啊。走勢係反覆回落緊。咁至於匯豐啊，都知㗎啦。呢排都係枕住弱㗎啦。自從咧就絲王失色之後咧，就一路都係弱㗎啦。咁而家咧佢都係一浪低一浪嘅嚇，高位嚇、啊。 不過好在咧，低位都叫做一浪高一浪，形成一個三角形代變。就單睇呢三角形咧，就叫代變啦。頭先講咗，即係有明顯方向嘅。只不過咧，你見到呢條五十天線咧，佢仍然係遠離五十天線。頭先大家遠望記得啦，係頭先講嗰幾隻股都喺度五十天線咧有啲交匯或者見過下穿過下，或者唔係咧都好近嘅。但係因為同佢好遠，換言之咧，就匯豐咧係相對更加弱勢啦。 建行啦，建行咧就國企股早排係威啲嘅，勁過恆指嘅。但係見到啦吓，勁完一輪之後咧，發覺啲重磅股咧都開始咧唔能夠咧就維持個勁勢嚇，咁開始慢慢慢慢回軟。呢、這個就係建行啦，見到佢走勢啦。呢個綠色線咧就係下降軌啊，枕住噶啦，一路係沿住下降軌慢慢慢慢回軟嘅，而且咧琴日叫做穿過五十天線，但係守唔到喺上邊。 而且今日咧再跌一跌落嚟添，咁又跌穿咗五十天線，受制於下降季，亦都係弱嘅喎、哦。咁睇睇埋埋所有成分股咧，其實得翻騰訊啦，就聽、是、日公布業績嘅騰訊啦，見到啦就明顯咧有走勢突破嘅嚇、啊，破咗呢個幾次見嘅高位啊，四百二十蚊啊，一二三叫三次見過落翻嚟嘅，第四次咧到頂而破。 仲係用裂口嚟破佢嘅走勢咧係靚嘅即係可以咁講，成扎重磅股咧，其實係騰訊咧係為一隻頂住嘅啫。咁、啊、後市仲頂唔頂得住咧？咁就好關鍵啦，睇埋聽日業績嚇，聽、啊、日公佈業績會唔會 OK 咧？而家初步咧市場嘅預期係比較高嘅嚇，咁、啊、咁、嗯、高嘅預期跟住會點咧？咁就係等着潮啦。聽日睇完業績先知。咁啊單睇恒生指數咧，亦都係啦吓，見到今日咧。

插穿咧，咁就頭赤啦。大家留意呢三條線嘅情況啦。咁呢三條線咧，大概咧就二四一六二咧，去到二四二一七啊，呢幾廿點之間嘅三條線噶啦，集住晒喺度。留意住呢幾呢幾廿點嘅幅度啦。好，講到呢度咧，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大家嘅收睇。